今次咧，我哋又講翻九型性格裏邊 Enneagram 嘅一個特色叫盲點啊。之前我都有提過啊，你知唔知自己盲點係咩？原來好多人都唔知嘅喎。其實盲點就係一樣咧，人人都睇到你有嘅問題，不過你睇唔到自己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由8號、9號、1號性格開始咧嚟講下佢哋嘅盲點。我哋先講下8號咧。其實8號性格嘅人咧，俾個例子。如果用動物嚟形容咧，佢真係好似一隻獅子老虎咁。你即刻諗起咩啊？梗係厲害啦！當然唔係所有獅子老虎都要咬人，不過佢都有一個特色係咩？好有氣勢。其實8號仔最大嘅盲點就係佢唔知道自己咁厲害啊！佢唔知道自己咧，其實佢唔講嘢咧，都已經有種叫不勞而威嘅氣勢。其實8號性格嘅人好多時咧，佢嚟呢個世界嘅目的咧係帶領、保護，甚至好多時咧同人有一種叫對抗嘅力量。咁點解人要咁樣咧？就係因為如果世界上好多嘢都係唔係好理想，而個個都唔出聲，啲嘢就只會越嚟越壞咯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唔知道自己個勢係咁勁嘅話咧，其實有陣時係令佢身邊嘅人咧好唔願意聽佢講。就算佢講嘅嘢係好合理，佢帶領要你哋去嘅地方係真係好理想，但係因為佢個勢太過兇狠啦，不如咁講，就令到所有人都怕咗佢。8號性格嘅人天生係一個領袖，佢咩嘢都唔驚，佢好願意企出嚟，佢有一個直覺嘅能力，就係知道件事有啲咩唔妥，行入一個環境裏邊咧，佢已經知道佢要做啲嘢。我聽過有啲8號嘅朋友曾經話過，冤枉啊！我從來都唔係需要咁樣突出我自己噶，不過每逢老細話做啲咩嘅時候咧，佢見到身邊嘅同事嘅特色係咩啊？褪後一步，咁佢哋褪後一步，咁啊即係等於我行前咗一步咯。所以喺工作上，如果你係一個8號性格嘅人咧，你會發覺無論你自己揀定係人哋俾機會你，你成日都有一個叫帶頭嘅作用。就算你同成班同事出去食飯咁簡單，到埋單嘅時候，其實 AA 噶嘛，自己俾自己錢。但係咧，啲伙計咧都會遞張單俾你喎，好似要你付鈔咁。其實8號仔最大嘅盲點就係佢唔知道自己個氣勢咁凌厲，有陣時可以令到身邊嘅人唔舒服。但係更加嚴重嘅，如果喺工作嘅環境嘅咧，好多人都會覺得佢講晒咯，一言堂咯，我哋講咗都冇用，亦都造成咧，你漸漸就會發覺點解開會又得你講嘢，有陣時做嘢又得你一個人做。本來你嘅帶領係好好嘅，但係如果到最後只係得返你一個，會唔會有陣時覺得無敵是最寂寞嘅咧？